各位粉絲啊，今日拍呢個係汽車嘅輪胎嘅氣壓感應器。今日聽就聽得多啦，今日你有眼福啦！我要將佢拆開佢俾你睇。汽車輪胎嘅氣壓感應器嚇，好，咁啊，而家先做第一個，揭開佢，睇下入邊係咩嚟嘅嚇。OK，呢一塊係一個蓋，冚住佢。好，咁咧佢落咗啲膠咧，就黐住佢嘅，黐住入邊。好，咁而家刮開啲膠咧，睇下佢係咩嚟㗎啦。OK，好似做手術咁嚇，刮開啲膠佢。OK。視頻有啲長嚇，唔緊要，最緊要睇到真嘢嚇。咁佢感應個輪胎嘅氣壓咧，呢度有個氣孔嚇。刮開啲膠之後咧，你就會睇到入邊係咩嚟㗎啦。OK， 視頻有啲長嚇，唔緊要，最緊要睇到真嘢嚇，睇到真嘢先至係最緊要嘅嚇。OK， 而家刮開啲膠，佢用啲膠黐住咗嘅嚇。睇下入邊係咩嚟㗎 ？OK， 好，而家咧初步咧就睇到呢度有個電池 ，OK， 電池供電。呢個係一個紐扣電池嚇。OK， 好，將呢個電池可以拎出嚟。OK， 呢個電池，呢個係一個紐扣電池。OK， 刮開呢啲膠之後咧，就睇到佢係個型號係咩啦嚇。OK， 呢個電池供電，呢度就冇嘢啦，就得個電池包住個電池。OK， 呢個係一個紐扣電池。咁然後咧，成份拎出嚟 ，OK。呢度有一個線路板 ，OK， 有塊線路板喺度。咁其實咧，
呢個要修復咧都唔係唔得嘅，換嗰個電池，呢個冇電啫。但係換嗰個電池咧，因為呢啲太平，呢個感應器而家賣到好平啦嚇，4個先至20幾蚊，咁就冇必要收啦。只不過咧就今日咧就整開佢俾你睇下，係究竟係點樣嘅咁啫嚇。嗱，呢個係電池。好，我而家咧就成個拎佢出嚟。啲膠黐到好實嚇，啲膠黐到好實。好，成個拎晒出嚟。呢個就係一個汽車輪胎感應器壓力感應嘅內部結構嚇，內部結構。呢個係只係一個殼，用啲膠水黐住咗嚇，黐住咗呢一份先至係核心喺度，核心喺度。OK， 刮開啲膠，睇下入邊有咩嚇。好啦，呢度有一條電線，正負極，咁用碰焊咧就黐住呢度，連接呢度，供電嚟到呢度 ，OK， 用啲膠封死晒啊！封死晒，整個輪胎氣壓感應器嘅內部結構 ，OK。佢焊住咗呢度正負極嚇，嗱，而家冇晒電㗎啦，呢個電池已經係，呢個已經壞咗㗎啦，即係冇電啫。呢度有一個集成電路啊，集成電路。供電俾佢，基本上刮乾淨啲膠之後就係咁嘅樣啦嚇。刮乾淨之後就係咁嘅樣。OK， 呢個係個外殼啊，呢個係個外殼。好，呢個撬開晒啦，呢度仲有一個嚇。
呢仲有一個，好，調埋呢個俾你睇，OK，呢度係打氣嘴嚇，呢個係打氣嘅，呢個係壓住個框，咁繼續插埋呢個俾你睇 ，OK。OK，呢個係用透明膠，好啦，叫埋佢出嚟，清清楚楚見到個電池嘅型號啦 ，OK。好，電池型號，繼續，呢啲透明膠嚟㗎嚇。呢個電池咧就係咁樣 ，OK。我用嗰啲膠黐住咗呢度，冇俾佢喐啫。呢啲膠都好實黐得嚇 ，OK。而家係拆開個輪胎感應器嘅個 sensor 嘅內部結構喺度。呢個唔係維修嚇，呢個係拆開入邊嚟睇，因為好多人咧就未見過入邊嘅嚇，所以今日做呢個視頻咧就係拆開佢俾你睇下啫。OK。黐得好實，黐得好實啊！黐得好實 ，OK。好啦，睇嚟咧就要用到重型嘅工具。要出動重型工具啦嚇 ，OK。因為黐得太實啦，啲膠黐得太實。
黐得太實啦。入邊都搽咗膠。Oh my god！因為呢度搽咗膠之後，非常之實齊，黐得好。成個輪胎感應器嘅內部結構拆開畀你睇啦嚇，其實係一模一樣嘅啫，只不過拆多個畀你睇下啫。呢度供電，電池供電。OK， 然後呢一個刮開佢啲膠畀你睇下個型號。有啲蒙啦，睇唔到啦啊！有啲蒙查查。OK。基本上完成啦啊！呢個解剖嘅視頻啫嚇，解剖視頻。咁咧就今日就錄到呢度啦嚇。輪胎感應器。內部結構，呢個電池啫嚇，呢個係電池。感應到輪胎嘅壓力唔夠啦，佢就喺個儀錶板嗰度顯示出嚟，又通過藍牙嘅信號發射到去，就係咁啦。OK。好，點個關注，下回更新不迷路。拆解輪胎感應器嘅視頻到呢度結束。呢個唔係維修，呢個係解剖。OK， 解剖。謝謝。